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東莞安房聽嘅頻道，我係 Mikey。今期咧帶大家睇一睇我哋呢度樓上嘅怡安豪庭呢個樓盤，樓齡比較新啲，大概就08年左右啦。呢度嘅兩房咧總價就43萬就可以買到喺我哋嘅市中心位置。呢個位置咧生活上咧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我哋右手邊呢個方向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天和百貨。仲有我哋呢度步行街，我哋身後呢個位置咧，即係向後邊呢度咧，就係過到我哋嘅廣開花園酒店啦。廣開花園酒店前邊少少就係我哋嘅火車站。咁呢層樓咧，戶型上就比較方正，比較實用，總價43萬就可以買到個比較新淨啲嘅電梯樓啦。咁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呢層樓係咪大家中意嘅？上到嚟呢個樓層啦，電梯嘅8樓怡安豪庭呢度嘅樓盤咧就比較新啲啦。喺中心區當中咧，我哋怡安豪庭呢個樓盤可以講係話08年左右嘅一個樓齡啦。咁今日帶大家睇呢層樓咧，亦都係我同大家喺樓下介紹嘅呢個環境嘅方便啊，同埋熱鬧啊。呢層樓嘅價錢咧43萬，你就可以買到我哋呢個差唔多有600尺嘅一個兩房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係比較安靜嘅，我哋呢個客廳大家可以睇到呢個單位即係比較舒服啲啦。你如果係話買喺呢度咧，無論自己收租又好，自己住又好，咁我哋有咁大間屋咧係非常之舒服嘅。我哋呢邊嘅朝向咧就向住對面中心廣場嘅平台花園啦，呢邊係向北邊嘅朝向嘅。咁隔籬啲樓咧舊少少嘅就係我哋嘅中心廣場。我哋入邊呢個空間感咧係比較大噶啦，正大門口入門處喺呢個位一條過道，咁我哋亦都可以擺個鞋櫃喺呢個位啦。呢度過道有咁深有咁長，密碼指紋鎖一條，全部換過嘅新嘅。咁我哋嘅入門嘅左手邊呢個位咧就係我哋嘅廁所啦。嗱，廁所位呢度咧就滿足到大家啦，呢個單位乾濕分離做好咗俾大家啦，推入嚟俾大家睇睇。空間雖然講唔係話好大，但係咧我哋呢個空間伸個手咧都仲有咁大嘅空間。座廁咧又同大家換咗個新噶啦。咁我哋呢度洗面盆亦都係換咗新嘅，呢度嘅木門咧全部都係搞過新嘅。咁我哋再入嚟睇睇我哋呢度嘅60平方嘅一個廚房有幾大。嗱，呢個廚房咧對於呢層樓嚟講咧，其實係可以講係話對得上呢個空間感噶啦。一個 L 型嘅灶台上面一排個嘅灶櫃，呢個廚櫃我哋訂做雙入室嘅一個美德嘅洗衣機位啦。咁啱啱好呢個空間咧，其實2個人住、3個人住喺呢度咧都係夠住嘅，夠闊嘅。咁我哋呢個客廳大家睇睇呢個空間闊落同埋高度咧，呢度怡安豪庭嘅層高咧會高翻少少啦。咁我哋啱好呢度咧又擺翻咗呢個美德嘅雪櫃啦。咁我哋跟住入嚟睇埋我哋入邊嘅房間。房間入邊咧雖然講唔係話好大，但係我哋嘅空間呢度咧擺張1.2米嘅床咧，咁我哋都仲有個位兩邊落床嘅。咁呢度嘅唯一嘅缺點咧就擺唔到呢個衣櫃啦。咁我哋呢個業主咧佢就喺出邊呢度整咗呢一個差唔多伸出氣嘅，有個30公分闊度，唔止啊50公分啊。呢度伸出咗50公分，曬衫晾晾喺呢個位，用到盡啊呢啲空間。咁我哋呢度係第一間客房，第二間大房咧就會比較大啦。呢度嘅擺張1.5米大床啊，非常之大氣嘅呢間房。咁我哋嘅梳妝台啊，同埋呢個朝向咧就向南向嘅，比較安靜啦。咁我哋呢度嘅衣櫃咧就唔係訂做噶啦，單獨式買翻嚟嘅。呢個衣櫃其實都夠用嘅。咁大間房總價先至係43萬，你就可以住喺我哋市中心天和百貨呢個位置啦。又近中心又近火車站，呢度嘅樓咧唔貴，43萬可以買到樓齡新啲嘅，總價43萬就可以喺東莞做業主啦。睇下大家有冇興趣？有興趣嘅可以過嚟實地體驗下呢層樓係咪啱大家嘅。咁我哋呢期咧就介紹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繼續帶大家睇靚樓啦。